Rita 姐，今日咧我哋又嚟到葵芳啦。咁依家咧我哋就喺葵涌廣場嗰度啦。咁今日咧葵涌廣場咧人流都同平時差唔多嘅。咁呢度就有間報紙檔啦。咁再前面又有一間花姐嘅榴蓮啦。跟住呢度就有一間夾公仔店嘅。咁呢度咧，其實咧咁樣，我覺得佢就同出面嗰啲差唔多嘅。不過我覺得最特別咧，佢呢度咧每部機咧都寫咗啲字喺度嘅。咁呢度咧咁就會大概5蚊一局啦。咁咧，跟住呢度咧，咁啊中間咧有4個嗰啲水池啦，應該係俾嗰啲小朋友撈魚啦。跟住對面嗰度咧係有啲玩具喺度嘅，咁佢都有玩具嗰啲嘢都。咁呢度就有間夾公仔店啦。跟住佢呢度咧，仲有啲大嘅，呢啲係應該係嗰啲扭蛋式啦，類似。咁呢度都係每5蚊一局啦。呢個茄子嚟嘅呢個。我以為呢個好似有啲似小薯茄咁咯，跟住呢個好似嗰啲咩聖誕嗰啲薑餅人咯。咁係啊，呢啲公仔都係每5蚊一局啦。咁呢度咧亦都有佳傑啦，對面就係富華啦，跟住呢度就有牛浸嘅麵家啦，跟住呢度係孖寶車仔麵啦。咁跟住咧，呢度就有間嘅公仔店啦。咁跟住依家咧就馬仔啦，竟然有，跟住有啲擦膠啦，筆定擦膠，應該估係筆嚟嘅。跟住有呢啲咩？呢啲係應該筆嚟啦，都係。跟住呢度又有啲公仔啦。咁呢度咧，佢全部都係每5蚊一局嘅。跟住呢度咧就有間蒲多多啦，應該賣淘寶嘢啦。跟住呢度咧，亦都有啲夾公仔機嘅。咁跟住呢度咧，就有啲巴斯光魚嗰啲都有得夾嘅。
咁呢度咧全部都會5蚊一局啦。係啊，下邊有馬仔，呢度都有馬仔嘅，係啦，馬仔嚟啦，呢啲係啦。咁啱啱咧就睇完呢度嘅葡多多啦，咁其實呢度嘅葡多多咁就佢主要都係賣平嘢為主嘅，咁就有各式各樣嘅唔同產品或者食物嗰啲咯。咁呢度咧亦都有一 total 呢層咧有成3間嘅夾公仔店嘅，咁呢度就係第2間啦。第2間就有呢啲咁嘅好似類似禮物嗰啲啦。係啦，跟住呢度力刀啊，係啦，跟住呢度最特別嘅地方有呢啲咁嘅福興香港嘅收藏卡啦，咁呢度就每5蚊一局啦。咁呢度咧力都有啦，咁又有嗰啲米奇老鼠咯。咁呢度咧亦都有間嘅公仔店嘅，咁呢度總共應該有成4-5間噶啦，一層之外。咁呢一層就有4-5間，咁呢度咧就係不是佛堂啊，我唔知係講咩啊，應該不是佛質咯，應該係。咁呢個都有嘅，咁我都係每5蚊一局啦。嗱，咁呢度亦都有嘅。跟住呢度亦都有福興香港嗰啲卡啦，都有。咁呢度咧，咁都係每5蚊一局嘅。睇完呢一層之後，跟住就上去3樓嗰層啦。咁呢度亦都有間夾公仔店嘅，咁呢間叫快樂夾啦。其實咧都我覺得都有意思嘅快樂夾，即係你好開心夾咯，代表係啦。咁呢度都會係啦，咁呢度就平啲啦，每1蚊一局啦。喂，有啲咁係咪電子錶嚟啊？應該類似係啊，電子錶啊，呢啲電子錶嚟嘅應該係。咁呢度有哆啦 A 夢啦，跟住有呢啲漢堡包啦。咁睇完頭先嗰間夾公仔店之後，依家我哋就去嗰間文具店度睇下啦。咁我哋就睇下呢間文具店啦。咁呢間呢就中秋節啦，都掛咗好多唔同各式各樣嘅燈籠嘅。咁啱啱呢，我哋就睇完嗰間香港寬頻啦。咁啱啱就睇咗 iPhone 16啦，同埋 iPhone 16 Pro 嗰啲啦。咁呢度呢，有間重慶嘅美食啦，跟住夾公仔店呢度都有嘅。
跟住呢度就有間電，應該係賣啲電話嗰啲產品啦。前邊有間應該係食米線嘅啦，應該係。太空飯，食一日就撐死我，跟住就覺得因為呢度亦都有間電信數碼啦，跟住呢度周圍都係買衫嘅，都係。咁我哋睇完下邊嗰層之後，咁跟住我哋就上一層睇下啦。咁呢度咧，咁就主要都係圍繞住啲美食啦，圍繞住啲食肆嘅地方嘅。咁咧，跟住呢度咧就有呢個香雞啦，咁就係食炸雞啦，佢呢度。跟住前邊就有間蔬果茶啦。咁呢度咧就非常之平啫，2蚊就有一杯嘅。跟住呢度仲有幾間小食檔啦。咁呢度亦都有隻公仔店啦，呢度亦都有間雪糕店啦。咁前面都有一間嘅公仔店啦。呢度都有嘅，呢度總共好似有5、6間到咯，要。爭啲行咗去樓梯口嗰度添。係啦，我哋好彩兜翻轉頭。咁睇完呢度葵涌廣場之後，跟住我哋就去葵芳嘅新都匯啦。前邊嗰個就係葵芳嘅新都匯廣場啦。咁跟住呢度就有間老港冰室啦。咁都係食港式嘢㗎，都係。咁呢度好似係新開張嘅，呢度係類似係咯，因為佢新裝修嚟咯，呢度係。咁我哋啱啱咧就睇完 Nike 嗰啲鞋之後咧，跟住我哋就行到嚟二友呢度啦。咁我哋啱啱咧就睇完奇畫啦，咁啱啱就主要都睇月餅啦，因為都差唔多1個月後又中秋節啦，咁所以我就睇咗月餅啦。咁我主要就睇雙黃飯圓龍啊，或者4黃飯圓龍嗰啲嘅。咁月餅我中意食邊隻咧？就係食圓龍，我中意食雙黃嗰隻扮圓龍月餅咯，主要係啦。咁我哋睇完葵芳呢度嘅冒險樂園之後，跟住我哋就去Uniqlo嗰度睇下啦。咁我哋啱啱就睇完Uniqlo之後，跟住我哋就睇呢度一田啊，我哋就喺。咁啱啱咧，我哋就睇完葵芳嗰間嘅一田啦。咁我哋睇完葵芳新都匯之後，咁依家我哋出到嚟葵芳街市呢一度啦。咁呢度咧亦都有嗰啲鹿檔啊、魚檔嗰啲啦。
咁呢度呢，亦都有兩餸飯嘅，呢度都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就已經行到嚟呢度啦。咁呢前邊就係葵興啦。咁我哋再行多幾步呢，就可以去到葵興噶啦。咁我哋行到嚟葵興站呢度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就行到嚟應該係葵涌呢度嘅工廈區啦。咁呢度呢就有好多唔同嘅工廈嘅呢度。咁我哋呢已經行到嚟葵興村啦。咁葵興村呢就有一個露天嘅一個比較小型嘅商場啦。咁呢度呢就有呢個嘅藥房啦。跟住有七仔啊，跟住呢度就有間咩家樂品嘅，跟住呢度咪有間燒味鋪啦。咁呢度燒味鋪可以堂食嘅，可以，同埋煲包埋兩餸飯嘅。咁我哋行到嚟呢度啦，咁呢度就有間拿餸屋啦，跟住有間檸檬冰室啦。跟住就有一間燒味館啦，跟住呢度又有間兩餸飯啦。係啦，呢度就係燒味館啦。咁佢呢度價錢就每32蚊啦，每32蚊一盒啦，兩餸飯。咁跟住呢度就有間嘅公仔店啦，呢度。咁呢度就都係每5蚊一局啦。跟住有嗰啲小玲嗰啲嘅公仔機啦。咁我哋領完呢度嘅公仔店啦，咁我哋就繼續向前行啦。我哋咁跟住呢度就有間小食檔啦，咁應該都係賣魚蛋燒賣嘅估計。跟住佢呢度就有間麵包鋪啦，跟住呢度就有間藥房啦，跟住呢度有間七仔啦。咁對面亦都有間燒味鋪嘅。咁我哋行到出嚟呢度啦，咁呢度應該好似係咪青山公路呢？呢度係，咁係冇錯啦，呢度就係青山公路往葵涌段啦。咁跟住呢度呢，就有間五金鋪啊，跟住呢度就應該係食嗰啲辣嘢㗎啦，應該係食嗰啲咩酸菜魚啊。咁我哋行到嚟呢度之後，咁跟住呢，我就去下我曾經好耐之前去過嘅地方，就係會展啊。會展我曾經有去過嘅，咁但不過就好少可喺嗰度拍啦。咁我就試下去會展啦。我哋好啦，咁我哋呢嚟到灣仔呢度啦。咁我哋呢而家我哋就去金紫荊廣場嗰度啦。嗱，咁嗰邊呢就係灣仔碼頭嗰邊啦，即係會展站嗰邊啦。
咁我哋咧就可以行天橋過去嘅。咁我哋就呢度上橋過去啦。咁啱啱咧就睇完我後邊呢間嘢啦。咁呢間嘢咧咁就有好多唔同嘅產品買啦。咁當中咧咁入邊咧亦都有一副比較名貴嘅麻雀嘅。咁我哋咧行前多幾步咧，咁就見到香港會展展覽中心啦。咁呢度咧就已經係香港會展展覽中心啦，我以為另外一度嚟添。咁其實呢度係噶啦，就係。咁我哋咧如果行翻嗰邊咧，就可以行到去會展站啦。咁呢度咧其實係有得參觀入去，不過要掃 QR code 咯。不過其實我就唔入去睇啦，同埋我都唔想唔想整個，應該係好似有特別人，應該係可以係喺網上面登記先可以入嘅。咁我就冇登記到，所以我就冇得入啦。咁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呢度咧就有一啲第42屆嗰啲香港嘅手錶設計比賽啦。咁呢啲係人哋設計翻嚟嘅。咁啊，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已經出到嚟呢度啦。咁頭先兜完呢個香港會展展覽中心啦。其實今日咧就舉行咗呢個名貴嘅手錶參觀啦。咁但係要喺網上面登記嘅，一定要登記咗你先有得入去嘅，同埋要掃 QR code 嘅，即係你登記完再要用手機掃 QR code 咯。其實今日嘅人龍咧都非常之多遊客喺度嘅。咁其實呢邊行翻過去咧，就可以行到去金紫荊廣場嗰度嘅。唔係，其實呢度已經係咯，金紫荊廣場。呢度其實已經係金紫荊廣場呢度啦，已經。其實呢度已經係金紫荊廣場嚟嘅，呢度。咁我哋咧已經行到嚟會展站呢度啦。咁其實呢度行翻過去就可以行到灣仔站啦。咁其實都唔係好耐啫，呢度行過去灣仔站應該3個字到啫，咁嗰邊就係香港嘅金紫荊廣場同埋香港嘅會展展覽中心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就翻嚟灣仔呢度啦。咁我哋咧終於行到嚟呢度軒尼詩道啦。咁呢度軒尼詩道咧，咁就呢度就有間星巴克啦。同埋呢度前面有間檸樂冰室啦。咁呢度咧就有間美食館啦。咁主要係食嗰啲中式嘅。跟住前面我記得係有間2餸飯嘅。咁呢度亦都有間賣酒啦。跟住呢間就係大龍嘅燒鵝
大龍燒鵝啊！呢個就係家常飯啊，跟住有間當當餸啦。跟住呢，我哋行到嚟莊士居道啦。咁呢度呢，就有間麥當勞披薩克咯。跟住呢度就應該都係快餐店嚟嘅呢度。跟住嗰邊呢，就有間，好似有間應該食餃子啦。跟住就呢度就有間 Nike 啦。咁跟住對面嗰度應該有間咩紅城啊。咁呢度呢，亦都係有間食西餐嘅。跟住呢度呢，有間五金鋪啦。跟住呢度有間洗衣店啦，同埋呢度呢，就有間咩粉麵茶餐廳嘅。跟住呢度就有間咩超級香港茶餐廳咯，超級嘅香港茶餐廳咯。跟住呢度應該都係食西餐㗎啦，呢度都係。跟住呢個有間林屋啦，食日本嘢嘅專係。但呢個係我上次試過嘅世華茶餐廳啦。跟住對面有一間泰國海南雞啦。嗱，咁跟住咧睇埋呢度，我哋就完啦。咁上邊咧就吊咗好多燈籠喺度啦。咁係中秋節啊，就嚟。好多嗰啲燈籠喺度啊，吊咗啲。咁呢度就有間永華日常啦。咁我哋行到嚟呢度呢，咁我哋今集都差唔多啦。咁我哋今集呢，由葵芳嗰度呢，就由葵芳嗰度呢，就行到由葵芳嗰度呢，就行咗大概4個字左右，跟住仲要坐車過嚟呢度。咁頭先就坐930啦。行咗大概4個字度，跟住再坐車過到嚟香港會展展覽中心呢度，跟住再行到過嚟灣仔呢度啦。咁其實總共呢，由葵芳行到嚟呢度呢，都已經行咗成已經行咗成差唔多接近8個鐘左右啦。咁呢，今集呢，我哋就
節目到此為止啊！咁如果大家中意片嘅，個 bye 啦，follow Facebook 啊，Hisami 同埋第二個 YouTube channel，有啲咩留言嘅咁喺下邊度留言同我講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咁先啦，拜。